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玩仔啊。今日帶大家嚟睇一個新盤咧，就係位處於喺香港區嘅樓盤嚟嘅。咁就喺炮台山站行過嚟咧，只需要2分鐘。呢度嘅名咧就係叫做101 Kings Road。咁收到風呢個發展商好抌本喎，就係用 Gaggenau 嘅爐具喎，大佬啊 ，Gaggenau 嘅蒸焗爐喎，同埋個雪櫃都係喎。Gaggenau 嘅雪櫃，好少發展商會用晒呢個牌子，因為呢個牌子都相當之貴啊。今日都係馬基咧帶我哋嚟睇樓。大家好啊！我哋今次去咗港島區睇樓盤，咁今次咧就係568尺嘅3房嚟嘅，咁佢個廚房咧就真係叫做別樹一格，我自己覺得，因為佢成個廚房咧都係比較大自然啊，上邊咧就係講緊係啲木色啊，下邊咧就係講緊雲石嘅顏色啊，咁撞出嚟咧比較自然啲啊，好似好輕鬆咁啊喺裏邊，又有啲灰色啊撞翻啲黑色啊，幾靚。同埋最重點講嗰啲位置咧，就係呢組架啊！呢組架我好中意呢組架，因為咧佢唔使有條杆咧突出嚟啊，即係冇咗一條杆突出嚟啊，佢直頭係啊，佢直頭咧係入咗牆啊，將呢啲勾仔咧就咁棘落去埲牆嗰度咧，就已經係掛到你掛嘅嘢啦。同埋佢呢個拉架咯，做咗個哇好 move 喎呢個，係啊，好似掹到出嚟嘅，洗下啲碗，洗煲底啊，會掹爛。應該唔會咁容易掹得爛就爆水喉。咁就到睇下個廳啦，長方形嘅廳啦，咁一定係飯廳之後到客廳嘅，電視機就擺喺側邊，又係基本嘢唔講。係咯，佢個露台有22尺，同埋佢如果你有留意開近期嘅新盤咧，咁佢個露台咧嗰個冷氣機咧都係放咗喺露台嘅位置嘅。呢個再特別啲，嗰個門咧其實佢上邊有嗰個晾衫位咧可以拉落嚟咧，就直接勾上去嘅。即係如果你唔多衫都可以咁樣做，但係多衫咧，我覺得就可以買多個晾衫架擺喺出邊。咁就去到間主人房咧，咁佢就即係擺4、6尺床係完全冇問題嘅。係啦，到頂衣櫃咯，我覺得呢度可以充足利用到佢個樓底啊。佢有3.45米嘅高度嘅，我覺得可以做地台床添。可以做地台床，就算做咗嗰啲地台床，嗰個空間感都唔會少咗，壓迫感冇咁大。壓迫感翻出嚟。係啊，其實佢改一改呢幅牆咧，可以做到大2房，因為呢兩間房我覺得有權打通。係嘛？即係你而家身後邊嗰幅牆同埋呢幅牆，即係個門口位咁樣。係啊，如果你覺得真係唔夠住3房，你直接打通佢咯，係咪先？可以啊。直接打通佢，你就可以做到個超級大2房添喎呢度。自己改動都得，係啊，呢啲唔係主力牆嚟噶嘛。另外一間房啦，即係我話可以打通嗰間房啦，咁就如果打通到真係好正。你睇下呢幅牆都冇埋，呢對門就去到呢度開嗰度，係咯，即係。我企喺呢度就係入。係啊，對門就係呢個位喎。咁你間房咪好大。咁佢呢間其實如果你照用翻3房咧，其實佢都夠用嘅。咁佢擺到4尺床啦，再加我後邊呢個位可以做衣櫃啦，係啊，做個櫃，做個 L 型嘅櫃都得，都絕對係冇問題。到另一間啦，都係呢間相對我覺得係試正啲嘅，呢間相對係好擺嘢啲嘅，因為正方方咧，佢呢度擺原床咧，側邊已經係衣櫃啦，即係唔使諗點樣擺嘢喺度。咁廁所咧都好正常啦，即係正常啦廁所，即係我覺得佢俾廚房咧搶晒啲風頭，我覺得係搶咗好多風頭，但係咧其實佢基本上咧要有嘅嘢咧都有噶啦，即係你嘅廁所你唔會想擺個抽油煙機噶嘛，你都係擺翻個浴室寶呢啲浴室寶算數啦嘛。咁洗手盆佢又有啊嘛，係咪先？即係擺沐浴露嘅位佢都有喎。佢都齊噶嘛，即係齊晒所有嘢咯。同埋呢對門咧，唔會太大壓迫感咯。我企咗入去，即係冇咗嗰個壓迫感咯。即係有啲就會可能做少咗一橛。係啦，即係有啲咧，佢做到好厚咧，即係嗰個框做到好厚咧，佢就自然就裏邊就會細咗啲空間。呢個就唔會有嘅，完全唔會有嘅。即係雨淋式花灑佢都有，主要交通咯，我覺得
跟住交通去呢一度呢個盤咧係3個站到灣仔，都有喎。即係姜濤灣都係2個站到嘅咯，係咪先？啱啊！係咪啊你姜濤灣其實可以行過去。行到姜濤灣。你呢度行，其實呢度行過去姜濤灣都得㗎，好近嘅啫。如果識行咧，你行到去天后穿過個維園之後就穿咗個維園已經就到姜濤灣。銅鑼灣啦。哦，姜濤灣。姜濤灣係啊，但係啱啱我落車咧，其實喺天后落啊嘛，行過嚟其實10分鐘嘅喎。係啊。咁買餸就係附近啦，電氣道隔離。電氣道啦，係咯，隔離街喎，好似係。隔離街已經係街市。前好多春秧街係咪咁樣？春秧街街市。哇，好難讀，春秧街街市係啦，咁就行過去5分鐘到。同埋買嘢係平嘅，春�ang街平嘅。係啊，春秧街隔離嗰個街市係貴啲啲嘅。應該係。快話唔多講啦，係咪先？呢個盤就係 location 同埋 location 啦，係咪先？仲有啲咩啫？係咪先？同埋都細心咯，我自己覺得俾到咁靚嘅爐具你。其實講真，嗰啲牌子自己買唔捨得嘅。自己買真係唔捨得。係啦，真係要發展商俾你。發展商包埋咧，就覺得值得。附近嘅嘢食咧，咁我哋試唔試下去嗰間啊？係咯，好出名嗰間咯，最近專係食魚嘅。即係你話佢好想用嗰杯魚湯嚟做埋奶茶。係啦，呢個我上網即係都係 YouTube 睇嘅，睇翻嚟嘅，睇開鳩部 feel 啊。佢介紹咗咁啱，我又想即係我 mark 低咗自己本德記簿度，就想試嘅，咁試埋咯。好肚餓啦！好肚餓啦！係咯，快啲去！我哋即刻去啦！佢請我哋食碗仔翅。哇！正喎！非一般碗仔翅，有好多嘅料啊！最香係個魚味喎，裏邊有啲個魚味。有個叫做哈哈哈哈哈哈龍蝦湯魚麵。邊度？哈哈哈哈哈哈！哦。冇，但係個碗仔翅真係好屈機喎。我見到啊。好期待啊！其實我呢間嘢，好似睇咗幾個月嘅。真嘅。係啊。睇咗幾個月我先過。兩個都係。係咪魚麵啊？兩個都。我唔係魚麵，我係拉麵。呢個係咩啊？呢個唔知啊。呢個應該魚麵咯。佢都好似好足料喎，好香喎。係啊，好香。經過都咁香。你呢個係魚麵嚟㗎嘛？好香啊！係啊，移一移都已經咁香。都未推咗落去你個位度。30蚊。有魚味嘅薯條喎。係喎。好好味喎，大佬啊！但係聞落冇嘅，咬落去咧就咁香。有嘅。咁香味，但係呢個聞落去已經好香啦。我哋真係嚟咗次黃都睇。為咗食呢個。哇，好香喎！個魚味。有彈牙嘅感覺嘅，即係嗰條個麵質咧係有少少彈，好似食緊魚咁。咁佢本身都係魚嘅，佢以為佢賣廣告添開頭。因為我講嗰個 YouTuber 以為佢賣廣告，哇，好料到。新鮮彈牙，新鮮就談唔上，但係即係蝦都彈牙，好濃嗰個陣味。我覺得係個湯底啊。所以我頭先可唔好掙扎咧，究竟我揀撈麵咧定係湯底？哇，好濃我想講佢最出色係個碗仔翅。應該係我食過碗仔翅裏面最好食嘅一個。係啊。係咪啊？係啊。呢間好出色喎，真係。佢碗仔翅最好食，唔知係咪肚餓咧？當時嗰刻一定係嘅。係嘛？係啊。咁呢間就係喺呢條係咩街嚟嘅？其實行咁遠做咩啊？做咩行咁遠啊？雲安道啊！雲安道，撳電話咪都得行咁遠。唔怪知啊，睇得出。都係咯。呢間嘢嘅名就叫如是者，就喺雲安道嘅，即係電氣道咁樣行入內街就見到噶啦。喺雲安道中間個位置咯。係咯，中間咯。都好好食啊！真係好好食。係。呢個嗱可以食可以試啊！真係可以一試啊！要試個碗仔翅。係啊。不過佢都會有個試裝。唔知有冇㗎？啊，下次唔知有冇。可能佢整多咗啊嘛。
好有魚味係嘛？我依一生人之中食最好味嘅碗仔翅，一生日添啊！真嘅，哦，唔吹水，冇吹水，我都冇吹水，冇吹水係真係好好食。係啊，一定要試個碗仔翅。媲美5星級酒店米芝蓮啊！米芝蓮嘅碗仔翅咯，起碼即係值得啊！我覺得係。係啊，咁魚麵試下咯。係啊，出色喺個湯底度。係啊，好好味，好濃喎湯底。好濃啊！係啊，係啊，好濃郁啊，超級濃郁。睇完樓可以過嚟試下。係嘛？好，咁啊一齊睇樓，一齊食麵。咁 QR code 我都係 show 喺我度咯，show 喺呢度又係。有啲咩就留言，之後 subscribe，之後就讚好咯，係嘛？好啊，下條片見，拜拜拜。